小雞飛，小雞，兩個一齊之後飛升咗去，飛升，飛升，飛升，藍天白雲，塵土飛升，環保工作擔正。Will，知唔知4月4號咩日子啊？兒童節。兒童節啊？係啊。兒童節咧就唔係咩大節日嚟嘅，係咪？就唔及呢個父親節啊、母親節啊、聖誕節啊、生日啊咁重要嘅，知唔知啊？兒童節咧就好閒嘅啫，係咪？係咪啊？但係咧都會有禮物嘅，少少禮物嘅嚇，一盒媽媽，一盒爸爸送俾你嘅兒童節 ，OK？ 你中意邊個啊？我中意呢個咧，我中意紅色，呢個我就中意藍色。我即係中意紅色同藍色啦，係咪？係咪？紅色藍色啦，即係主角同埋呢個佢個朋友。咁請問邊個係主角啊？藍色咯。我藍色主角，紅色佢朋友。佢朋友。咁呢個咧？呢啲特別色嚟嘅啫。呢啲係壞人嚟嘅，通常。唔係壞人，係特別色。哦，咁呢啲問號咩啊？問號係隱藏版。紅色我知道一定係呢個紅色啦，呢個問號就係呢個。係啊，可以咁諗。咁你開啦。哦，自由突擊高達係咪啊？哇，犀利啊，叻仔，係啊，嗰個叫缺口啊。缺口係啊，聽到啦。哇，隻高達啊！係啊，俾我哋個佢。佢追隨你啊，係咪啊？你咪想咁講啊？佢追隨我啊！哇，木好似木咁樣嘅喎，你睇到呢個？好實淨。紅色咯。嗯，咁巧嘅嗬？真係紅色喎。哇，叻仔。缺口。哇！紅色好型啊！兩隻嚇。四廿度。上次咧，你咪企咗喺嗰個架度咧，咪成好多隻機械人嘅，就係呢啲咯，係咪？兩隻你都喺嗰個遊戲機度用過嘅，係咪？係。嗯。有一次我用咗紅色，有幾次我用咗呢個。係。呢個藍色，我本身用嗰隻。好，邊喐下呢個機械人啦。個頭。喐到嘅。係。隻手都喐到。哦，腳咧？都有。左右頂嘅隻腳。係。隻翼咧？翼喐唔到㗎，翼都有少少喎。嗰邊咧？呢邊睇唔到。哦。試埋另一隻俾大家睇。頭。哦，個頭。係。手。係。個翼。佢咧就踩落去，咁之後扮飛船咁樣嘅。What？係啊，你中意邊隻多啲啊？兩隻都中意。嗱，咁你覺得佢重唔重啊？好啊，重啊。兩隻相比，邊隻重啲，邊隻輕啲啊？呢隻重啲。啊。呢隻輕啲。你中意重啲定輕啲啊？輕啲。點解嘅？因為我唔夠力擠咯。唔係嘛？嗱，你諗下。嗱，你講。我哋嗰次去嗰度嗰個地方，我揸個大石頭，我都行唔到去啦。高矮咧？呢隻矮，呢隻都矮，呢隻高，呢隻都高。分類咧？如果分類嚇。咩分類啊？你想點？你想點分類咪點分類咯？呢個紅色對呢個紅色，呢個藍色對呢個藍色。哦，即係藍色一類，紅色一類，係咪？係啊，藍色、紅色。亦都可以兩個矮嘅一類，
兩個高嘅一類喎。好，你叫咩名？你叫金蛋，中文名趙特嘅高達， ？OK。呢個呢？佢叫正義高達。係 OK，good。邊個靚啲？兩個都靚，兩個都靚。笑都靚。好，兩個一齊企，嚇！就闊啊嘛。一個叫趙特嘅高達，另外一隻呢？一個叫正義高達。OK。佢哋喺度並肩作戰，咦，係啊，冇錯啊。即係呢邊打嗰邊，呢邊打嗰邊，係啦，冇錯。有啲環保小兵丁，環保小兵丁，殘歐嘅黑星，藍天把青，殘土廢城，環保工作我擔正，道路污教數不清，細處溪流未潔淨，泥頭落山徑，則不見草色青，召喚書有整應，你我執行命令，校園來小將，執起掃把一起響應。得唔得啊？技術100分。哈哈